你嘅潛意識咧覺得你根本咧都唔係你想成為嗰種人嘅材料嚟嘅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Stella K， 關注我咧，每日幫你去重整潛意識啦，帶你去校準你嘅頻率，去顯化你想要嘅一切。你咪咧覺得咧自己做咩都好努力，但係運勢咧始終係冇變過嘅。咁你點解咧做咁多嘢咧，好似咩都冇改變到呢？咁其實一個真正嘅顯化高手咧，佢哋喺行動之前咧，係先調整好自己嗰個嘅身份先。咁啊，當你覺得咧自己已經一個哇好豐盛啊、好滿足啊、有晒結果嘅人嘅身份嘅時候咧，你嘅每一步咧都係一種嘅展現嚟嘅，而唔係一個哇要成日追啊、要成日掙扎嘅人嚟嘅。咁改變咧，從來都唔係話要特登去做翻嚟嘅，而係你將你自己咧係成為翻嚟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去做顯化嘅時候咧，首先咧我哋係要成為呢個人，先至去行動。咁咧，你成件事咧去表現出嚟嘅行動啊，或者你嘅語言咧，都會係好似你成為嗰個人咁樣嘅態度出嚟嘅。好啦，咁你而家咧就係究竟係做出嚟啊，定還是成為呢？咁留言話我知。咁下一集咧，我就會同你分享下咧點樣去分辨咧生存啦同埋豐盛嘅模式。